Hello，大家好。今日想講下 maple syrup 嚇，咁就其實對於佢健康有冇好咧？因為有啲人就話好好喎，食呢啲嘢價錢又好似都唔平喎，咁一定係好嘢啦。咁不如我就講下先啦。我哋先用個研究講下，同埋加拿大有研究做過40幾人又唔算好多，咁重嘅嚇一啲重嘅人，咁個點樣啊？Chrissy 嗰個 research 咁佢40幾個人咧入面都係過重，有分過重同黐肥啦。咁就做2次 test 嘅，咁每次都係8個星期咁樣啦。咁就睇下其實 maple syrup 對 overall 健康嚟講係點樣啦。咁第一組咧就會做8日。即係8個禮拜，8個禮拜係食 maple syrup 嘅，唔係淨係食 maple syrup 啦，即係當然入面有糖分嘅嘢就用 maple syrup 嚟代替咗一啲普通嘅糖漿啦，或者精煉嘅白砂糖啦。咁休息4個禮拜之後就調翻轉嗰8個禮拜咧，就係食翻普通嘅一啲精製嘅糖分啦。咁第二組咧就係調翻轉啦，做咗普通糖分先，咁之後休息4個禮拜再做 maple syrup 嘅。咁研究人咧就發現其實原來 maple syrup 嗰一組佢哋嘅健康指數咧，同埋食加工添加糖嘅，即係講緊白砂糖啊，即係普通嘅金黃糖漿啊，咁樣去比較咧，其實佢食 maple syrup 嗰組個血糖係控制得比較理想嘅喎。咁今次個 test 咧就係用每日佢哋都要食大概2湯羹呢個 syrup 嘅，即係可以淋喺任何食物度啦。咁第一個就發現佢哋血糖控制得比較理想啦，同如果你食普通白砂糖或者普通嘅糖漿去比較咧，咁食maple syrup 嘅人咧，其實佢嗰個葡萄糖嘅耐受性咧嘅結果係會有改善，即係個血糖控制得好啲咯，係啦。好，咁另外咧就對於血壓都好少少咁多喎，啲咁多啦。咁另外咧內臟嗰啲脂肪咧亦都係減咗少少喎，比起呢啲咁樣嘅精煉嘅糖。咁腸臟健康咧，即係腸裏邊嗰啲菌群又點咧？咁咧第4個咧，其實係可以幫助我哋改善我哋嘅腸道菌群數量啦。咁呢個其實呢個係比較意外一啲，因為其實2組即係其實正常糖同埋 maple syrup 其實都係糖分嚟㗎嘛。咁正常我哋好似之前有一集講過，即係蜜糖啦同埋乳酪嗰個關係咧，咁其實都係會對益生菌嗰度有好處。咁但係就發現普通嘅糖咧喺我哋嗰個腸道嘅菌群入面咧就冇添加任何一啲益處，即係冇幫到好菌去生成嘅。但係呢個研究就發現如果食 maple syrup 嗰一組咧，除咗減少咗一啲有害嘅菌種之外咧，亦都幫助到我哋一啲好嘅益生菌增加。咁所以相對地咧，對於其實改善腸道菌群咧都有一定嘅作用喺度。咁但係我哋講咗好似好多個好處啦。咁阿 Wing 其實我咪就要食好多嘅 maple syrup 咧。同埋呢度都講緊喎，呢個研究係講緊2羹，即係大嗰啲羹啦，係2湯羹啊，或者唔少喎。嗱，始終聽咗有啲好處，但係我哋想個包翻個底咧，其實都係糖嚟嘅。OK，maple syrup 都係糖嚟嘅，咁大家都係要小心去選擇嘅。即係只不過係想講咧係如果揀糖嘅時候，可能 maple syrup 係一個好啲嘅選擇。咁但係我哋都係要控制糖分，越少就越好。就唔係可以任意去食，即係如果你話你有普通嘅糖漿同 maple syrup， 咁揀 maple syrup 會相對地比較好一啲。咁同埋大家都要留意啦。咁其實如果你係喺加拿大買嘅話咧，價錢相對地應該會係比較平啲嘅。咁但係如果你喺翻本地超市買咧，咁你都要留意喎。其實價錢可能都係一個因素去幫你考慮，即係佢會唔會係一個真正嘅楓糖糖漿啦。因為其實佢本身都係相對地貴一啲嘅，咁大家買嘅時候最好就望一望啦，佢嘅來源、佢嘅產地，或者望一望背後其實佢 ingredient 係咪真係淨係楓葉咧，或者淨係楓糖漿咧，定係會係糖漿加色素咧？咁大家都要小心啲去揀咯。好啦，咁最好就唔好買任何糖啦，係咪？OK， 好，今日條片嚟到呢度，記住 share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拜拜。